何止飯要食啊，要拍嘢嘅。我咧呢個 channel 咧唔係為錢嘅，我為流量嘅啫。係，我都係嗰句，我記得呢個 channel 咧就因為你而起嘅，係啦。好啦，純粹想分享多啲好嘢食啫。係啦。咁啊，我哋都有好多諗頭啦，希望將來我哋一不斷咁樣去做多啲嘢啦。嗱，又雞啊、夾飯啊、煮飯啊，魚湯啊，魚湯係啊，魚湯啊。咁好啦，咁啊多謝你。嗱，佢嘅 IG 我會放條 link 喺度，再放多一次。咁多謝大家收睇呢一集啦。咁如果有咩問題咧，就喺下面留言區 comment 俾我哋會答。咁記緊要 CLS 啊，你幫我賣個廣告，你夠響個名。記住 CLS。